I am lazy man。呢個畫面係咪好似近日似曾相識呢？冇錯，就係今年9月喺紅磡發生嘅港鐵出軌事件。大家都見到成架車係斷開咗兩截，連車門都飛埋出嚟。可能因為事件冇人死亡，亦都較少人受傷，所以大家會忽略咗港鐵出軌嘅嚴重性。其實喺今年嘅3月18號，港鐵已經發生過一次兩車相撞，兩架地鐵喺度撞到扭晒嘅。而喺同年嘅7月25號，東鐵線又發生過工程車出軌事件，仲要喺大學站呢個咁危險嘅彎位。不過都好彩，兩次事故都因為冇人喺車廂上面，港鐵要負嘅公眾責任同埋社會責任都細好多，最後就變咗不了了之咯。先生，呢個壇係你陀㗎？哦，係啊，冇錯。點咧？有咩問題呢？冇，得個知字啫。其實列車出軌嘅原因都係五花八門，有時佢會話信號失靈，有時佢會話係路軌有裂紋，咁當然啦，亦都可以話係無論原因係咩都好，其實列車出軌都係一件非常嚴重嘅事故，佢可以造成嘅破壞同埋傷亡都係難以估計㗎。就好似上年喺台灣發生嘅普悠瑪出軌事故，都造成咗18個人死亡，200幾個人受傷啊！今次呢件事好彩冇人企喺火車個接口位上高，如果唔係，相信已經會有人喪失咗佢哋寶貴嘅生命啦。香港交通網絡嘅方便程度毋庸置疑，當中唔少功勞真係要歸功於港鐵。佢一直積極擴展鐵路網絡，例如較多人知曉嘅沙中線、屯馬線等等。以往香港人對港鐵真係好有信心，雖然信號經常故障，但係總算維持到高效率同埋非常安全嘅服務。但由今年3月開始，我哋見到發生嘅列車事故已經越嚟越嚴重，我哋唔可以等到下一次真係有重大嘅人命傷亡，先至真正咁正視事件。所以我呼籲大家要密切關注港鐵提出嘅調查報告，多啲喺唔合理嘅地方提出質詢，引發公眾討論，唔好俾佢哋咁易蒙混過關啊！